有冇發覺咧？呢排咧我就見到你咧就成日咧都話條腰骨未老先衰嚇，老咗㗎啦其實。咁但係咧我知道咧好多時咧呢啲位咧通常我聽到有個 term 咧就係話咩坐骨神經痛。係啊。咁其實你清唔清楚坐骨神經係咩嚟㗎？應該係同坐喺度有關嘅。咁我哋兩個都絕對唔係 expert 啦，所以我哋今日咧就請到咧陳浩然醫生上嚟啦，同我哋講解下咧究竟乜嘢叫坐骨神經痛，又或者乜嘢係坐骨神經㗎嚇。Dr. Ronnie Chan 早晨。早晨，陳醫生。其實乜嘢叫做坐骨神經啊？其實坐骨神經咧係痛，講個痛先啦咁樣。其實坐骨神經痛咧本身係背脊痛嘅一種嚟嘅。不過咧就好多醫生或者其實好多病人咧都會同普通嘅背脊痛混淆咗。OK。因為個痛嗰個根源咧，或者個原因咧，就同普通背脊痛係好唔同嘅。係 OK。嗱，坐骨神經痛個痛嘅地方咧，就係由個 pat pat 個位置開始，去到大髀後邊，甚至乎會 refer 咧，即係話去轉移到咧去小腿下邊嘅。即係聽你講係低啲嘅位置嘅，即係背脊以下嘅。冇錯啦，但係咧好多人就話背脊痛咁就係坐骨神經痛，其實係一個誤解嚟嘅，所以唔同嘅個痛法係。因為好多時就我坐骨神經痛，其實都唔知，淨係知道喺後邊咯，後邊就係背脊咯。原來係腰以下嘅位先至叫坐骨神經痛。如果我哋個圖睇翻嘅話咧，我哋就會清楚啲啦。係啦。咁我哋睇呢個圖咧就知道啦。係啦，紅色部分係啦，紅色部分大部分咧，譬如話喺個 pat pat 後邊嗰度啦，一路去到大腿後邊，落到去小腿紅色嗰個位置咧，嗰橛就係坐骨神經位啊。去到嗰度。咁如果一般嘅背脊痛咧，去到腳踭痛。係啊，所以一般背脊痛可能留喺個背脊嗰度，但係咧坐骨神經痛咧就會去到個下半身。即係嗰條坐骨神經係咁長嘅。唔係咁講，係個 refer 到去嗰度。係嗰啲痛位去到嗰度。即係可以痛到最遠係可以痛到落腳踭嗰個位痛㗎。冇錯。明白明白。咁你而家好清楚啦。咁其實個坐骨神經係坐骨神經係咩嚟嘅咧？咁樣其實坐骨神經咧本身咧就係一啲神經根佢匯集而成嘅。係 OK，咁就我哋可以睇下第二幅圖咁樣。咁啊清楚啲咧，呢一個坐骨神經係咩嚟㗎？嗱咁啊比較複雜啲，但係咧睇下下邊圈住嗰度，下邊個圈住嗰位置。咁咧其實坐骨神經咧就係由腰椎嘅第4節、第5節 OK，薦椎嘅第1、2、3節咧匯集而成嘅。哇！即係由神經線右手邊嗰邊開始4、5，跟住下邊嗰啲1、2、3。冇錯啦。嗱，你見到圈住嗰個位置咧，就係叫做坐骨神經線。OK。嗱，咁其實條坐骨神經線大家知唔知有幾大咧？幾大啊 ？IQ 問題有冇隻手指咁粗咧？係你隻手指公咁粗。手指公咁粗啊！你都差唔多喎，你 IQ 都唔錯。因為我睇住幅圖啊嘛。係啊，所以你可以想象到咧，因為條坐骨神經線係咁粗嘅緣故咧，咁你如果整親佢或者令到佢有唔舒服嘅咧，就係好痛㗎。係啊，係啊。所以成日聽到朋友講話真係好痛好痛啊咁樣，有陣時 picture 唔到嗰種痛法係有幾痛啊嚇。因為嗰條神經線咁粗嘅緣故，咁其實係講緊身體神經根以外最粗嗰條神經線嚟嘅。點解係咪因為壓住咗佢痛啊？即係通常都唔係因為壓住嘅緣故，通常因為發炎嘅緣故。哦，咁不如同我哋講下有咩 cause 會令到我哋會有呢啲坐骨神經痛？有好幾個 cause 啦，其中一個咧頭先都提過㗎啦，係個肌肉嘅問題。咁所以譬如話腰椎啊，所謂腰肌、背肌或者臀肌啲地方咧，如果佢哋係嗰個機能係唔好嘅話咧，就會有呢個 trigger point。中文咧叫做扳機性痛點。係。咁個扳機性痛點個 refer pain 個 pattern 咧，OK 嗰個點樣譯做中文咧？就係話嗰個痛法 OK 係好類似同呢個坐骨神經嘅 OK。咁所以坐骨神經痛同呢樣嘢係好大關聯啦。呢個第一樣嘢啦。而第二樣嘢咧就係話嗰個嘅移位啦。OK，當我哋嘅腰椎係有移位嘅時候咧，就會影響到個神經根。咁個神經根個機能咧就會影響到會有呢個坐骨嘅神經痛。咁點解會移位咧？咁好睇翻嗰個人嗰個做啲乜嘢啦，坐法啦、姿勢啦 ，OK， 或者佢工作時嗰個時候個需要咧 ，OK， 有冇即係有個意外啦等等，咁好幾樣嘢都係一個成因。好多原因都會令到啲脊椎會有機會移位㗎嚇。係啦。咁第三樣咧就係話直接影響到嗰個神經根啦 ，OK， 即係直接傷害到佢啦。咁譬如啲咩咧？譬如退化啦、椎間盤突出症啦 ，OK， 我曾經都講過啦，上次講過係啦。另外咧就仲有啲咩咧？骨刺啦。係 OK， 另外就係話可能佢脊椎管狹窄啦咁樣，咁呢幾樣嘢都會影響到咧個神經根受壓，咁受壓嘅時候就會發炎，發炎就會影響到有痛啦。我聽到都覺得好痛。咁有冇啲乜嘢嘅治療方法嘅咧？因為如果有陣時受咗傷啊，係咯，會唔會真係因為食藥咁啊治標唔治本㗎噃？係啊，一般嚟講咧就其實如果嗰個嘅成因係因為外在
譬如話肌肉嘅話咧，咁我哋食藥落去咧，可能就係減咗個痛，咁但係咧就冇辦法去將嗰個原本嗰個原因去根治到。OK， 咁所以譬如話我哋做治療嘅方面咧，我哋都用幾個唔同嘅方法去做嘅。OK， 咁譬如話最簡單嘅，我哋可以做翻物理治療嘅嘢啦。我哋可以敷翻熱、敷翻凍。OK， 做翻呢個口出生，即係話超聲波。OK， 或者做針灸，呢啲咧都可以幫助到減低個痛嘅。OK， 咁樣呢個其中一樣方法可以做啦。第二啦，就係做翻啲運動啦。OK， 咁主要我哋可以做翻啲拉筋同埋強化嘅運動。即係強化啲肌肉。啱，可以話強化啲肌肉係啦。咁但係掉翻轉頭講，就要拉翻鬆，包住坐骨神經線嗰條肌肉。嗱呢樣咧，我諗要特別要提一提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其實80%嘅坐骨神經痛咧 ，OK 係塊肌肉嘅問題，多過其他嘅問題。嗱，包住坐骨神經咧嗰個嘅嗰塊肌肉咧叫做梨狀肌。咁我哋可以睇一睇個圖都得。好 OK， 咁啊，即係80%都係會因為呢一個肌肉而引致到你有坐骨神經痛嘅。係啦 ，OK 嗱，你見到咧黃色嗰個地方嗰條坐骨神經，咁去到最頂嗰個地方嗰度咧，其實有塊三角微微地三角嗰個嘅肌肉喺度嘅。係。咁嗰塊肌肉咧叫做梨狀肌。梨狀肌英文叫做 piriformis。係。OK。咁呢塊肌肉咧其實就 responsible for 咧80%嘅坐骨神經痛。哇！一塊咁細嘅肌肉嚇。但係呢塊肌肉好大力嘅。係。OK。咁呢塊肌肉咧，當佢撳到、壓到或者佢開始纖維化嘅時候咧，就會令到條坐骨神經受壓而令到痛嘅。大部分嘅坐骨神經痛都係因為呢一塊肌肉嘅。咩叫纖維化？即係我叫做 fibrotic 硬咗。OK 嗱我曾經都講過嘅就係50肩。係 OK 50肩嗰啲肌肉亦都係纖維化而影響到。咁所以兩個嘅情況都好類似。不過咧呢個就痛好多啦。OK 呢個因為嗰條神經根係咁神經線咁粗嘅緣故咧，壓到所以就會特別痛啲。呢個我成日都話聽到都覺得好痛啊。係啊。但係我成日有個問題咧，就係話嗱，我哋知道點樣可以治療到佢啦。咁有陣時亦都知道話頭先點解會有坐骨神經痛啦嚇。咁我想嗱，男士咧好多時咧，我都會見到咧，佢哋將個銀包咧，中意擺喺個 pat pat 即係個褲袋嗰度㗎。係啊。其實咁樣咧，我成日覺得咁你變咗你個 pat pat 已經係一粒咁樣啦。攝兩個。跟住咁樣坐喺度，會唔會其實影響到佢哋嗰個坐骨神經㗎咧？會㗎。係。因為就係嗰個位置啱正就係嗰個位置。擺銀包嗰個位置。就係個地方。咁所以如果你冇坐骨神經痛，你擺咗嘅話，就變咗可能有坐骨神經痛。即係好有機會。如果你有坐骨神經痛，你再擺落去嘅時候就更加痛。有埋散紙包。快啲攞翻個銀包出嚟啊 Ronnie！即係我會建議點樣咧？即係男士好、女士好，如果需要嘅話咧，就即係盡量唔好將個銀包擺喺個後邊，擺個前邊。兩個原因，第一安全啲啦，OK 冇人喺前面打你下，唔會打荷包啊。第二起碼你唔會再壓到嗰個坐骨神經嘅位置先。係啊，咁會好好多。尤其是長期揸車嗰啲咧，長期攝住喺度坐真係好傷。係啊。明白啦。咁我哋剩翻好少嘅時間，但係可唔可以教下我哋做譬如某一啲運動啦，或者 stretching 啦，可以拉翻啲肌肉咧？因為頭先聽到都真係覺得好痛。係啦，咁我教大家做一個好簡單嘅拉筋先，好唔好啊？好，我睇你點樣做啦。咁我哋坐開少少喎要啊。好。OK。咁點樣做咧？非常之簡單，我哋坐喺度就已經做得到。係啦，咁點樣做咧？嗱，我哋將我哋痛嗰隻腳咧，就搭上嚟擺喺嗰個嘅嗰個膝頭哥嘅位置嗰度。我哋當係左腳先啦，當係左腳啦，咁樣。你嘅右腳啦。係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就向前彎低腰。向前盡量彎低腰。咁咧，你應該覺得左邊個 pat pat 個位置咧有啲地方扯住，係啦，嗰個咧就係嗰個梨狀肌啦。即係頭先你講嗰塊三角嗰個肌肉啦。係啦，咁樣做咧就已經達到個目的。咁有啲人咧中意瞓喺度做亦都可以，只不過我哋瞓低咧，我哋將兩個手咧擺喺嗰個大髀嘅下邊，OK，拉向自己個身，係啦。咁呢個係一個做法。不過咧，我就會 prefer 呢一個方法，點解咧？即係坐喺度。周圍都做得嘛，係，咁啊係，佢坐車又做得，係啦，翻工又做得，係啦，係啦，最緊要加埋就係向前彎低腰嗰個動作，因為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未必覺得到嗰個拉扯。冇錯，所以翹腳唔代表係冇禮貌，翹腳係做緊運動。哇！咁我哋今日嘅時間咧就係得咁多先，咁啊希望下次上嚟咧，你就可以再教我哋多啲 stretching 啦，或者再講一講其他嘅痛症㗎。今日多謝晒你，陳醫生。好，繼續咯。係繼續。